下一個係邊個？喂，做咩啊？搞成點啊？喂，頭先發生咩事啊？唔知發生咩事喎？我知，佢死咗㗎啦，未死啊？邊度死啊？你睇下，不就死啊！唉，死又好。周圍揾。喂，喺呢度啊！喂，喐邊度我打邊度。嗯？青子，冇事嘛？冇事啊！哇，好有型啊！我係話佢啊，係幾有型嘅。佢真係好打，嗰個黑人咁高大，佢都唔怕喎。現實生活啊，我2-3個都冇問題啊！你而家起身引佢哋出嚟啊！你講乜嘢我都唔明㗎。釣魚都要用魚脷啦，係嘛？蠢材啊！你做咩玩晒啲子彈喎？唔怕，我拳頭照打。2-3個冇問題啊！嗬。捉住佢哋，仲走？哎呀，死啦！點算啊？呢個對白應該你講嘅喎。咁即係點算啊？唔使驚，有我喺度，我出去對付佢。你冇事啊嘛？
直頭一啲事都冇，好痛啊！你兩個打死我啦！打死我啦！你打死我啦！啊！呢啲鞋好大啊！快過嚟啊！唔好埋嚟啊！唔好啊！哎呀！係啊，孟波，啲恐怖分子有幾多人啊？唔知啊。有幾多槍啊？都唔知咋。咁搵笪地方匿埋先啦。咁邊度安全啊？你間房咯。我啱啱先喺間房度出嚟啫喎。就係咁先冇人信啊嘛，大家行啦。誒，唔該，小龍哥。唔使唔該。哎呀！